好啊，各位中五嘅同學，咁呢度咧就係 Chapter 44嘅 Part 5。咁呢度咧就最主要咧係講緊呢一啲reaction of alkene。咁圍嚟去咧都係嗰三隻嘅啫 ，hydrogenation、halogenation 同埋 hydrohalogenation 咁樣啦。咁而呢度咧，我哋要首先寫翻咧第一條就係寫翻嗰個嘅 reaction 嘅 equation 啦，同埋講翻嗰個 product 咧個 name 係啲乜嘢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就有個methyl propene啦。咁我哋 propene 就有即係3個碳啦，咁 methyl group 就駁喺2號位，咁但係個2字可以唔寫啦，咁所以呢個咧就好簡單，就有 methyl propene，佢加 bromine 落去，咁佢就行一個 addition reaction，double bond 咧就變咗做 single bond，跟住兩個 bromine 咧就加落去啦。OK， 咁而呢一個嘅product 咧，我哋就叫做睇點數啦。咁我哋喺圈咗個碳直鏈先，如果左邊數咧，佢就係有 methyl group 同 bromine 喺2號位，所以叫223。但如果右邊數嘅話咧，佢係122，咁所以咧喺右邊數咧就有個細啲嘅數字啦。咁所以1號位有個 bromine， 2號位有個 bromine，1,2-dibromo，2 methyl 嘅propane 啦。OK， 跟住到 part B 咯嚇 ，cyclopentene， 咁係一個環啦。OK， 咁啊5就係 pen 啦。跟住咧佢唔係 pentene 係 pentene， 所以個 double bond 點畫都 OK 嘅，因為佢係一個環嚟噶嘛。咁啊加 hydrogen 落去，咁所以就要留意翻咧，就係佢用 practium 嚟做嗰個嘅催化劑啦。亦都要加 heating 嘅，咁跟住咧就兩個 hydrogen 加落去之後咧就變咗個 cyclopentene 啦 ，cyclopentene， 咁呢個咧就係個 product 啦。OK， 咁我哋發覺咧，當 double bond 變咗 single bond 之後咧，雖然我哋有兩個 H 咧吉落去嘅，但我哋就唔使顯示俾人嘅，因為咧 CH bond 咧喺嗰個skeletal formula 咧就不需顯示嘅。咁但係你就要諗到其實佢係多咗兩個 H 咧落去嗰個嘅 compound 嗰度咯。OK， 跟住到 part C 啦，咁佢就有個cyclohexene啦，一個六角形啦，有個 double bond cyclohexene，咁佢同 bromine 起反應，咁所以咧如果加兩個 bromine 落去咧，有個 symmetrical 咁加啦，咁所以加完之後咧就係一個 1,2-dibromo 嘅 cyclohexene啦。咁呢啲就好簡單嘅啫，暫時都未有 Markovnikov rule 嗰個嘅即係做法嘅。OK， 跟住咧去到第二條啦，咁第二條咧佢就係有個嘅 alkene 啦，咁你嘅做法都係將佢 highlight 咗個 double bond。咁跟住咧，你就將佢變咗做 single bond， 咁所以右手邊咧就會有個 single bond 咧，就會形成㗎啦。OK， 咁跟住你要知道咯喎，我哋而家係加 Br2 落去啊嘛，咁所以佢變咗 single bond 之後咧，就吉兩個Br 落去，咁就係答案㗎啦。咁呢度你當然要識得去做naming 啦。OK， 呢度都唔難嘅嚇。咁跟住下一個咧，佢就係一個cyclic 嘅 compound。咁咧你要留意翻咧，你要數翻佢有幾多個 H 喎。咁你 double bond 喺呢度啦，咁上面嗰個嘅 carbon 咧就得一個 H 嘅啫，咁下邊嗰個嘅 carbon 咧直情冇 H 添。OK， 咁呢個雖然唔係問緊 Markovnikov rule， 但係我哋都教多少少啦嚇。咁如果加 hydrogen 加 practium， 咁亦都需要即係加熱啦。咁嗰個嘅double bond 咧就變咗 single bond 喎。咁其實個情況咧亦都係上下咧都多咗個 H 嘅，咁但係咧 CH bond 咧喺個 skeletal formula 嗰度又唔顯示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就唔會畫嗰3個 H 出嚟啦，即係變相咧就係呢個 H 睇唔到，呢個 X 睇唔到，呢個 H 都睇唔到，所以就會係有咁嘅答案啦。OK， 跟住到 C 咯喎 ，C 就難少少啦，因為咧佢加咗嗰個嘅OH 落去，咁呢個咧基本上你當佢 OC 啦 ，OH 咁即係有 OH 啦，亦都有 Br， 所以佢就加 Br2-AQ 咯。咁你哋要留意翻咧就係我哋有呢個 CH2， 咁而呢個 C 咧多咗 H 嘅，佢有兩個 H 駁住佢嘅，咁另一邊嗰個 H 嗰個 C 咧就0個 H 嘅啫。咁所以如果你2對0嘅話咧，咁就係 Markovnikov rule 咧就吉個 Br 去 CH2 嗰度 ，OK， 咁另一邊咧就吉嗰個 OH group， 咁所以跟住咧就抹咗佢變 single bond 啦 ，OK， 咁所以咧就會有嗰個嘅 product 啦 ，OK 就會出現咗呢個啦。咁嗰個 reagent 咧就係 aqueous 嘅 bromine 啦，或者 Br2-AQ 咯。咁喺 DSE 咧好少考咧，即係叫做aqueous 嘅狀態嘅 halogen 嘅，因為佢考 Br2 嗰個嘅 organic solvent 啦，或者考 HBr 嘅。講到第3條啦，咁啊 hexa-1,4-diene， 咁咩叫 hexa 咧？就係6個碳。OK， 咁咩叫 1,4 咧 ？double bond 喺1號位同埋4號位咁樣咯。咁你換句説話講咧，就係呢度CH3，咁呢度 CH 好咯喎，因為佢本身有3支 bond 啦 ，CH 啦，跟住咧 CH2、CH 同埋 CH2 似呢嚿嘢。咁跟住咧佢 excess 嘅 hydrogen 即係夠多啦，咁所以加兩個 H2 啦。咁你加兩個咧，因為佢兩支 double bond，咁咪兩個 H2 咯。咁啊變咗嗰個直鏈啦，變咗個 hexane啦。咁
咁第二個咯喎 cyclohexane-1,3-diene， 咁 cycle 就係一個環啦，咁 hexa 有6個碳啦。咁 1,3 咧，咁第一個 double bond 一定係1號位㗎啦。第二個 double bond 係點嘅咧？嗱，你要數翻咯喎，佢係1、2、3，咁所以隔咗一格之後第二個 double bond 啦。OK， 咁跟住佢加 Br2 啦。咁如果寫得好啲嘅話，當然啦，你都 balance 翻寫個2喺度啦，兩粒 Br2 啦。咁我就會跟完之後咧就加到啲 Br 落去啦，佢又形成咗咁樣嘅 product 啦。OK， 咁而呢個 product 咧就係、我哋會將個 Br 畫出嚟咯。咁所以咧就會有呢一個嘅4支 C 同埋 Br 嘅 bond 啦。好，咁跟住咧就去到第4條，叫做 predict 個 major product 啦。咁你將嗰個嘅 double bond 咧就變咗 single bond 啦，跟住 HBr 啊嘛，所以個 H 咧就照駁呢度啦，跟住 Br 駁呢度，咁就會有呢個答案啦。咁跟住咧 HCl 啦，由於呢個嘅cyclohexane 啦，佢係 symmetrical 嘅cycloalkene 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個 H 點駁落去上定下都冇所謂嘅。OK， 咁 Cl 咧你駁上同駁下咧都係一樣嘅，咁所以佢可能咧會駁上嘅話咧就係咁樣 Cl 啦，駁落嘅話咧就咁樣 Cl， 但兩個情況都係 1-chloro cyclohexane， 咁同埋個 1都可以唔寫嘅，因為佢一定係即係1號位嘅，咁所以你要知道就係即係得一個 product 咯，因為上下都係會變咗 chlorine 一個嘅啫。OK， 咁而到 part C 咯，DBr 啦，咁 D 就係deuterium 啦，咁我哋根據 Markovnikov 咧，佢駁落去多啲H 嗰啲碳嗰度嘅，所以個 D 駁呢度啦，跟住變咗 single bond 之後咧，個 Br 駁呢度啦。OK， 咁所以咧跟住就會有嗰個嘅答案咧就顯示咗出嚟啦。OK， 咁跟住咧到第5條咯，第5條比較複雜啲啦，佢就又問你咧個 alkene 咧應該用邊隻 alkene 而產生呢一隻嘅haloalkene啦。咁我哋咧就照寫啦，嗱 CH3。由左邊數起咧一樣嘅，咁我跟住咧將個 CH2 咧要擘開寫，因為咧佢係涉及到佢隔離嗰個碳咧係有 Cl 嘅，咁呢度有個 C 啦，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想要嗰個嘅Cl 啦，咁跟住上邊咧佢有另一個嘅CH3 啦，我哋都擘開去寫啦。咁跟住咧右手邊咧就係 CH2。咁跟住咧就係CH2、CH3 咁樣啦。咁而家個問題咧就係一定係呢個嘅chlorine咧係會甩㗎啦。OK， 如果我哋係甩1號嘅 H 嘅話咧，咁佢就會 form 咗 double bond 咧喺呢度㗎啦。咁就會係呢個嘅答案啦，第一個嘅答案啦嚇。咁我就攞個 highlighter 去 highlight 佢。OK， 畫翻嗰個C 出嚟先啦。咁嗰個嘅 highlighter 咧就係呢一個嘅答案啦。咁有機會咧，佢2號嗰個位嘅 H 會甩嘅喎，咁我哋就用黃色筆啦。咁有機會咧就甩呢個 Cl 啦，再甩呢一個嘅2號位嘅H 啦。咁 double bond 咧就會喺上邊嗰度形成嘅咯喎。咁所以咧佢就會有另一個嘅即係 product 咧就產生啦。咁第3個情況嘅喎，就話如果嗰個H 咧係甩呢個。咁啊第3個情況咯 ，double bond 咧就喺呢度 form 嘅。咁我哋要留意翻咧，點解會有3個 product 咧？就因為佢有3個甩嘅 H 嘅方法。咁而今次咧，我哋要留意翻就係佢3邊都係唔同嘢咯。第一邊就係 CH3，第二邊就 CH3、CH2，第三邊就 CH2、CH2、CH3。所以佢3樣唔同嘅嘢就會去傾構到咧有3個嘅 product 啦。OK， 咁好啦，咁跟住咧就到下一條啦。咁啊叫你 predict 嗰個major product of 個 reaction 啦，咁啊加 HI 落去啦。double bond 變 single bond 啦，跟住個 H 就駁落去嗰個CH2 嗰個 C 度啦，跟住 I 咧就呢度啦。OK， 咁所以咧就會有即係右手邊嗰個答案啦。咁跟住呢一個嘅叫做 pan-1-ene 啦，咁有 CH2 啊嘛，咁所以個碳咧駁住多啲 H 就呢度，咁所以呢個吉 H 呢個吉 Cl，所以就會變咗個 2-chloro 嘅pentane 啦。OK， 咁跟住咧有第7條，咁啊佢問你我哋由嗰個1,2 化 cyclopentene 嗰度，嗱今次個1咧係一定要寫嘅喎，因為呢個2化咧其實佢可能係駁喺第二啲位嘅喎，咁所以一定要寫1嘅喎嚇。
因為佢今次有嗰個 double bond 咧 hold 住咗個1號位，咁佢揾2化 cyclopentene 啦，咁佢變乜嘢咧？變咗2化 cyclopentene，咁啊由嗰個 alkene 變咗個 alkene 啦，咁啊加 hydrogen practium， 再有需要嘅咧就係加熱啦。咁而佢問你嗰個 X 嗰個嘅 product 個樣係點啦？因為你加咗 HBr 落去啦，咁啊個 double bond 咧就先會咧變咗做single bond 先啦。咁跟住咧下邊呢個碳咧就有一個 H 駁住佢，上面呢個碳咧就0個 H。咁所以如果駁 H 的話咧，佢都係要呢度駁 H。OK， 跟住呢度咧就個 Br 啦，所以咧就會有嗰個嘅即係 product 出現啦。OK， 嗱咁呢度咧就係我哋 exercise 嘅一半啦。咁